嗱 ，rap battle 咧，阿 Emily 用英文咧贏得多啦。有廣東話又如何咧？阿 Jen， 多多指教。不如咁，阿 Jen 啊，我先同你 APM 都係一個擂台。我問一問你先。係。頭先咁多個參賽者，包括冠軍 rap 成點先？我想講嘅呢度幾多層？1、2、3、4、9樓啦，係嘛？但係我想呢度1至9樓所有人俾啲掌聲，頭先呢8位參賽者。其實今晚嚟之前咧，我都知道會好精彩啦，但係佢哋8個比我想象中咧係更加精彩，即係 live 即場 rap， 咁啊加油啊！因為我細個喺美國，好細個投入 hip hop 嗰時咧，我真係諗都冇諗過有一日會見到 hip hop 喺香港咁受歡迎，同埋見到真係有呢啲咁樣嘅活動啦。咁多謝打擂台俾呢個機會呢班後生，呢班年青人。俾個平台佢哋去發泄啊，或者俾佢哋去表達啦，佢哋想表達嘅嘢咯。加油！我哋全部都同埋都俾隻 APM， 我哋有咁好嘅擂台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但係咁樣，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啊。其實咧 rap battle 咧，頭先我咪即係猜一鋪啦嚇，女仔贏先。係咪 rap 先嗰個咧係着數啲㗎？都未必嘅，其實講到尾都係有幾個元素啦，一搞氣氛啊，咁睇下你 rap 嘅內容。食唔食到嗰個主題？係，即係個個人有唔同嘅睇法嘅。OK， 嗱咁咪咁樣啦，我而家先問一問佢而家好驚嘅，你心情點啊？我哋一齊驚，我哋一齊驚。冠軍你心情點啊？我都咁驚嘅其實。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唔使。好，咁啊，既然兩個咁好兄弟，但係都要鬥過，睇下佢係咪實至名歸嘅 rap battle。我哋有黃浩然 VS MC Jin，music 唔該。玩啲咁嘅嘢啊，家棟。你先係嘛？你先啦，嚟啊！Ready？ 喂，自我揀擂台，未必得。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喂，阿 G， 我真係好 respect 你嘅態度。你企喺啲黑人面前 battle， 你從未停步。喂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喂，我而家先 ready 啊，而家嚟 ，Let's go， 俾啲掌聲佢 ，Come on， 叫我打擂台一定唔得，阿 J 叫我 freestyle 不能說不，我好中意 freestyle， 不過，喂，我都中意 freestyle， 唔係講假，我想知有邊個係等緊劉德華？好簡單，我哋 rap 唔使諗一餐，我而家好開心嚟咗香港，更加嚟到呢個觀塘 APM 今晚好 enjoy， 你哋有邊個想同我睇打擂台？我哋一齊睇，點解？我哋一齊睇，喂呢部戲家棟做監製，所以落大雨我衝出嚟，我今晚會 battle 係唔出奇，我同呢位後生仔都好有共鳴，因為講起 rap 我哋兩個都好勁，俾啲掌聲今晚所有參賽者，得唔得？即興咯，加油！再嚟多次，一齊唱有歌詞嘛？千里和我水滔滔，我信我做得到，正啊！我今日留咗個頸箍喺屋企，不過 rap 到個頸冇事啊！我依家到你啊嚟啊 ，ready go！ 叫我打擂台一定唔得，要喺 freestyle 不能說不，我好開心嚟到呢個擂台，可以同 MC Jin 一齊打擂台。喂，我好 respect 佢嘅態度，我喺啲黑人面前都唔會停步，一樣我而家都唔會停步喺呢度 rap。APM 同 PM 你都可以嚟呢度 shopping， 睇乜都得啊喂，睇乜都得啊喂。喂大家 rap 我絕對唔會停止，喂大家聽我 rap 真係好俾面，我而家好。喂，今晚有呢位朋友同 MC Jin， 我哋3分鐘不停讚 APM。Yo， 其實一啲都唔奇怪 ，rap 嘅元素就係識擦鞋。我同你講，我點樣做，我點樣 flow， 我哋一齊喐，大家一齊全部舉高手，萬里長城永不倒，永不倒。千里萬里水滔滔，我信我做得到。Yeah， 多謝晒今晚咁多位嚟睇我哋呢個 rap 爆呢個擂台。到時咧6月3號，我有樣嘢想講嘅，同你講，同頭先所有嘅後生仔講，今晚全場呢度嘅朋友講，跌唔緊
邊度爬翻起身，好唔好？好。最後問埋 MCG 呢位大哥，喂，幾時同我去深圳打下波？喂，我好開心嚟到呢度，多謝大會俾我呢個機會，可以同 MCG 換一換。Thank you， 俾啲掌聲去。MCG 係咪第二名季冠軍？值得嘅。其實我想講，夠膽咧，同埋有勇氣行出第一步上呢個擂台咧，已經係好值得我哋鼓勵㗎啦。所以加油你，其他7位，今晚全場嘅朋友多謝晒。好，俾啲掌聲佢哋兩位 MCG 請留步啦，不如兩位一齊留步啦。呢位咧就係冠軍啊黃浩然啦 ，MCG 咧就係我哋評判啦，不如我哋請埋咧另外嘅兩位評判咧一齊上台為我哋頒獎好唔好啊？我哋有請呢部電影打擂台監製。